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eorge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去到機場啊。咁呢個2號客運大樓，咁我自己咧，因為係第一次嚟嘅，好似呢度係新開嘅。我哋咧就會同大家睇下入邊咧嘅環境啊，有啲咩食啊，咁啊，同埋睇下周圍係點樣嘅。好，望下周圍嘅環境先。嗱，咁佢其實同1號都差唔多。佢呢度咧係5月27號先至開嘅啫。咁而家係6月，而家係7月啦。咁啊，開咗個零月啦。咁啊，周圍睇下。嗱，佢下低咧，好似仲係乜嘢都冇啊！嗱，大家可以望下咧，嗱，直頭咧全部都未開嘅下低。呢度咧寫住可以去翻1號嘅客運大樓嘅，有個牌寫住。嗱，周圍嘅環境係咁樣啦，全部都好新喎呢度。而家喺度周圍行下先，哇，好新淨嘅客運大樓啊！呢度係，哦，佢呢度有個熒幕，好似幾靚喎。啊，咁佢咧有啲好似 LED 咁嘅電視機咧，好大嘅屏幕喺度嘅。而家咧嗰個裝修好有科技感啊！啲機械人運行你啦，嗱，佢輸送帶係咁樣嘅，哇，感覺好新穎喎。嗱，都係咁樣自己放入去啦，然之後輸送入去，係啦。但係就已經係見唔到櫃枱有人喺度噶啦。另外咧，呢邊就係最新嘅離境大堂位置，係啦，哇，好靚呢度，好有科技感啊！嗱，都係全部咧都係啲人面識別噶啦，呢個係所有旅客咧都喺呢個位度出嘅。嗱咧，呢度有條路咧可以去到呢個亞洲國際博覽館啊，但係需要行15分鐘喎，好長啊條路。全部咧中間 check in， 中間會有少少地勤喺度嘅。全部都係呢個方法啦，就咁擺落去。嗱，咁啊，全部都係自動噶啦，變好靚喎呢度，粉紅色嘅飛機。我呢邊咧有間71喺度，係啦，跟住咧對面有間曲奇4重奏，係啦，咁都係賣啲手信啊咁樣啦。然後咧前邊係好盞啊，另外呢邊咧有間萬寧。嗱，大致上呢個商鋪都係咁樣。咁如果咧大家去 check in 嘅話咧，咁就係中間呢度啦。咁佢個櫃枱咧都全部做晒嗰啲自動嘅櫃位 check in 啦。然後奇華啦，跟住有間賣 T 嘅鋪頭啦。嗱，隔離呢間咧有間百貨店嘅。咁啊前邊咧就有扭蛋機。第一間就係 Joby。係啦，咁啊麥當勞都有嘅，跟住咧另外呢度，我哋而家入去兜個圈先。好，另外呢度咧我要望一望先。係啦，呢個係譚仔三哥，係啦，哇佢上面都有個電視機喎。譚仔三哥，另外呢個係新昌烘豆賣豆嘅呢間，哦可能咖啡，係啦。78蚊一個，跟住咧嗱佢啲位咧咁樣坐嘅，係啊。另外上面有牛奶冰室啊，不過而家晏晝時間都幾 full 喎呢度，係好多人。呢個牛奶冰室嚟嘅，69蚊有個酸菜魚。嗱佢餐牌咧有啲價錢，嗱呢個係機場員工嘅優惠，員工就平啲啦，就40幾蚊。跟住我哋睇下啲價錢先。嗱，佢個如果呢個煎牛扒飯啦，咁啊74蚊。焗肉醬意粉75蚊。炒飯就78蚊咯。都係70幾蚊嘅價錢。係啦，咁啊有啲譬如葱油雞啊嗰啲啦，呢度啲雞飯。好，呢一間係賣茶嘅。28蚊一杯，31蚊一杯。好，另外呢度係麥當勞。哇！佢呢個麥當勞公仔好靚噃，係啊。好，我哋睇埋麥當勞咧啲價錢一唔一樣先。好，開始點餐堂食。哇！71蚊個麥當勞，睇下先。如果套餐係幾錢先？54蚊，係啦，54蚊一個包一個餐，係啦。薯條、可樂、汽水、薯條包、可樂，係啦，54蚊。
嗱，雞餐就60蚊，比平時貴20幾蚊到啦。係啦，比平時貴10零蚊到啦。係甜品17個半一杯汽水，36蚊一個奶茶。嗱，開心樂園套餐就37蚊一個。呢一個就係麥當勞啦。咁麥當勞咧有幾個公仔喺度俾人打卡啊。譬如如果你係遊客嘅話咧，咁咪臨走之前打卡都 OK。好，呢邊咧就係2號客運大樓嘅餐廳啦。唔係好多選擇啫喎，幾間嘅喎。嗱，咁佢座位嘅方式咧都係全部啲露天座位嚟。係啦，咁啊三哥一間烘焙。另外前面嗰間咧叫做雪村啊，睇下食咩先。呢個係食A4 嘅和牛井。咁啊雞扒飯嗰啲108蚊一個雞扒飯。和牛就218蚊啦。咁另外有意粉嗰啲啦，98蚊。係啦，壽司啊嗰啲嘢58蚊，100蚊到。咁咪淡仔三哥個價錢先。淡仔三哥係啦。咁啊都係加8蚊一樣餸咯，加8蚊、9蚊、11蚊，即係都係加餸啊咁樣咯。跟住有啲小食啦、雞翼啦。如果你話5隻就38蚊，係啦，係啦嗱。如果你一個番茄湯牛肉魚腐米線啦，59蚊。咁啊，另外呢個過橋米線啦，嗱最大碗呢個啦64蚊。呢個價錢正常啲，係啦52蚊一個素嘅米線啦。咁啊，另外呢個腩肉米線就64蚊，係啦。覺得淡仔三哥個價錢就即係似翻平時香港一般餐廳嘅價錢咯，即係比較親民啲。影埋 Joby 嘅價錢啊，咁佢就依度係算係最平咯喎。佢57蚊一個2件雞加一個飯一個可樂。嗱，咁咧最平咧37蚊就有啦。如果你話食啲大桶嘅套餐啦，125蚊啦，咁啊155蚊就9件嘅，係啦。如果你話包餐咧就59蚊一個，係啦。呢一個就59蚊，係啦。即係佢正常啲咯，個包好似睇到大啲咧，同埋有啲雞肉食下咁樣咯，係啦。另外咧，以我搭飛機嘅經驗咧，咁最早開嘅餐廳咧就係新開嘅2號冰室同埋麥當勞。麥當勞就24小時嘅，2號冰室就好似5點幾就開㗎啦。咁啊，大家下次搭飛機嘅時候留意啦。而家咧趁有時間咧，同大家行翻去1號大樓，睇下要幾耐時間先。我哋而家就喺2號大樓啊，咁我哋行過去。佢呢度咧已經係有條路咧可以行得到㗎啦。佢寫得好清楚㗎啦，點樣行過去。2點24分啊！咁咧1號大樓，咁啊而家要我哋落一落去先嘅。我哋咧落到嚟呢度咧，其實係基本上乜都冇啊。但係咧佢話可以通翻去嗰邊咧，咁我哋而家就咁樣行啦。嗱，上面有個路牌指住噶啦，咁啊會直行翻過去嘅。好，然之後咧再落翻去。嗱，佢哋寫住咧大概行10分鐘到啦。不過我睇個樣就應該唔使啦。呢度咧有好多間巴士公司啊，中旅巴啊、永東啊嗰啲咧，咁啊喺呢個位嘅。嗱，另外咧呢度有啲地方可以坐低喺度等位嘅。我行到中間咧，發現原來咧佢係咁樣嘅。你平時咧如果由1號大樓咧落去搭巴士咧，有條斜路嘅，去巴士站個斜路咧，其實嗰度咧就係個連接嘅通道嚟㗎啦。咁我都拍俾大家睇下，哦，原來我知道點樣啦。嗱，平時咧我哋搭巴士咧就係呢度噶嘛，機鐵就上面啦。咁其實咧佢係開咗一條路咧喺度穿去2號啊，係啦呢度。咁啊去嗰邊搭巴士出市區嘅，跟住咧上翻去上邊咧就已經係去翻1號噶啦。咁原來又好近啫喎。原來係咁樣嘅，咁即係頭先我哋搭個巴士咧，其實佢係兜個好大個圈，感覺咧兜個好遠。其實咧兩個地方係黐埋一齊可以行到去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你話譬如食嘢嘅話咧，咁啊多個選擇啦，唔使一定喺嗰邊食。咁啊可以1號啦，或者2號去食嘢都可以。如果急步行嘅話咧，6分鐘就行到嚟啦。另外咧上面就嚟開蓮香樓啊，大家有機會可以喺度飲茶。咧兜翻上去搭機鐵嗰個位啦，咁啊去翻1號嘅大堂嗰邊啊。最後咧，我就上到去2號冰室啊，真係揀唔到，都係食2號冰室。呢度咧個價錢咧，因為即係咁多間餐廳嚟講，我覺得係比較最正常噶啦。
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影片咧，記得點讚、留言同埋訂閱頻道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